個大正常入邊啊。Hello， 聽唔聽到啊？冇播 YouTube 咯喎。今日咧，我要喺呢個窿度住一晚。咦？係我嘅爸爸媽媽。佢喺度食緊咩？原來佢食緊通粉啊！一齊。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啦。我而家咧要喺個窿度住一晚，跟住咧我要喺度宣布我部相機正式報銷，我3-4千蚊直接飛走。喺個黑茫茫嘅地方啊！好黑啊呢度！喺個黑茫茫好重要嘅地方，我哋要細聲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，各位家長或小朋友，你哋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嘅舉手，聽到嘅放手放大髀，或俾個杯我，或者俾個 stick 我。下集再見啦，各位。